Interchange, Chang'an Bus Terminus。下一站是青衣转车站，长安总站。
佢翻嚟，就去話上次佢哋個個都話可能有嘢買咗嘢，買咗嘢佢話咗俾你聽，佢打電話叫我話俾你哋聽，佢自己又唔打咁樣咯。喺香港上面食早餐㗎啦要，如果唔係出去食早餐12點要翻到嚟咯。落車啦喎！係啊，所以一陣我依家啱啱出咗街，我諗住你打咗俾你，即係琴晚6點幾、7點幾打嚟。冇係呢幾日我連佢都冇打個電話俾佢，佢咪又係星期4嗰日打咗針，食得標靶嘅。下一站係楊屋道街市。你話楊屋道到底點啊？你問到經驗啦，先買未啊？下一站是楊屋道街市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睇陣食嘢嗰陣時再摸開摸一摸。如果咪要買嘢俾你食啊？買嗰個包俾你食好冇？去嗰度間嘢嗰度買嗰個包俾你食好冇？照緊面頭買嗰個包俾你食。冇食標靶藥咧就人哋想食呢個華健嗰個嘅，淨係打咗嗰個華健針嘅，咁樣嘅，所以話打嚟好大聲嘅，佢好大聲好風氣㗎。係咯，我都唔知睇定唔睇咯。咁今日可能就見咗人啦。所以你唔好食隻手掌，係勃起嘅手掌。係啊。咁依家我要打埋俾佢哋先得，我就趁搭車記起就打俾你哋方便啲。係咯。好啊。咁或者你如果有我會打電話你，或者咧下晝留意咯。如果留意唔到夜晚先至打翻俾我，或者我打俾你。佢依家喺屋企咧，打出手提電話佢都聽唔到㗎，一定要打屋企㗎。係啊，同埋開心機開到大聲到不得了，就係咯。係啊，佢個收音機開到好大聲㗎。
手。